同大家咧 keep 俾一個咧好恐怖嘅心理暗示，掌握呢一個規律嘅話咧，你會變得超級厲害。快啲咧將呢條短片咧收藏起嚟啊！我哋咧先從呢一個著名嘅心理實驗咧講起。有一個咧心理學家咧對住一個死囚咧做咗一個實驗，佢用咧毛巾咧蒙住佢雙眼，然後咧綁佢喺條柱上邊，再用呢一個冰塊咧喺個手腕嗰度咧輕輕刮一刮，然後咧就同佢講：我哋已經咧將你嘅大動脈咧已經割斷咗啦，你好快咧就會死啦。跟住咧佢隻手咧就打開側邊嘅水龍頭，跟住等啲咧水滴聲咧滴答滴答咁樣響，模仿咧流血嘅聲音。5個鐘頭之後咧個死囚咧真係死咗。點解咧？囚犯咧其實係俾自己嚇死嘅。呢個咧就係心理暗示潛意識嘅恐怖力量。如果咧你成日暗示自己我一定得嘅，咁咧你遲早咧都會成功噶。但係如果你成日咧喺度暗示自己咧我好黑仔嘅，咁咧你成日黑仔嘅嘢咧都會跟住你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記住咧要多啲同自己講我得嘅，我做到嘅。運用得好嘅話咧，呢個力量咧其實係可以改變你嘅人生。建議咧你將呢條短片咧睇多幾次，潛意識咧正默默咧咁樣支配住我哋每一個人。